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ven 玩魔力寶貝。咁呢集呢，就去火谷啊，火谷嗰度升寵啦，都唔係練功噶啦，升寵嘅。咁啊，首先啦，去亞諾曼城啦，呢個傳送交通管理中心啊。咁啊，要傳送過去雷村嗰度嘅。咁啊，雷村呢，就1200蚊㗎，非常之昂貴，1200蚊。好鬼死貴。咁啊，材料呢就一定要帶20個冰石，跟住長老樹精勳章同埋呢個長老樹精龍士啊，呢個就一定要帶㗎啦。咁啊嗱，呢個龍士呢，就係同呢個石像講嘢嘅，你要同佢講咗嘢呢，即係有鎖匙先可以同佢講嘢。咁啊，跟住呢，嗱入到去啦，呢個佛尼德島啦，佛尼德島。咁啊，嚟到呢度呢，就會有呢個慘白樹精，慘白樹精。咁我依家飼養師啦，就係玩呢個刀刃嘅啫，而家就係玩。喂，因果咁啊！嗱，啲樹精都好煩啊，都好阻掟嗰啲樹精。呢條都出咩技，睇唔到添。嗱，咁啊嚟到呢個庫德洞窟啦，咁啊要經過一個 R 呢個 R 啦。咁啊呢度一入到庫德洞窟，其實都係有怪嘅。咁啊不過呢啲怪就會低呢啲，但係你都係要清咗佢嘅，佢阻住晒。攻手嚟喎，咁都好啲。RC 到而家都未有噃。咁啊啲怪，真係阻住晒，冇得法。咁啊，R 都未行完添，真係衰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到 A 啦 ，A。刀刃元武咁快嘅咩？呢隻嘢哎呀，冇人崩擊啊！
有喎、哇！好啦，跟住到 T 啦，T 咧，跟住咧就係到 S，RATS 啊。S 咧轉一個大彎。咁勁啊！天賦好似好高攻嘅。哎呀，閃咗我一招，咦又似咧。就嚟行完啦，呢個好遙遠啦。其實最大問題係佢太多怪頂住嘅啫，如果唔係就好快嘅啫。佢怪都係一個問題。好啦，嚟到呢個疑似係即係熔岩嘅位置啦，呢個火山位置。咁又係轉個大彎，跟住咧就要攞一個冰石去溶解佢啲冰啊。點解呢條友要兜個大圈嘅咧？喂，佢好似唔多識路喎。咁行錯路喎，唔好入咗黃蜂喎。佢入咗黃蜂，佢就從頭行過㗎啦，佢又衝唔翻去。唔係衝唔到嘅，係唔知點出去咯，我都唔係好知點出去。啲死樹真係好煩，好高防又高血咁，哇！打咁少嘅都係，好厚皮，都打唔入嘅。刀刃亂舞。希望佢唔好行錯入咗黃蜂啦，如果唔係咁點算呢？哇！仲未死，好漫長嘅路啊！喺呢個位已經用咗好多毛。每次出發咧都係要嘥成啊嘛，至少10分鐘時間，所以打卡咧係一定咧要用嗰個卡鐘啊，佢一去到目的地先至打卡，因為真係太遠。哇！死都未嘅，唔係來啦。你唔好入咗黃蜂啊！哎呀，好彩佢醒目。好啦，已經差唔多到啦，已經10分鐘啦。
就係咁樣冇咗10分鐘啦。好厚皮啊！啲死樹好真啊，好討厭啊！哇！哇！錢都要我出手，諗住唔使出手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個 NPC 度呢，跟住呢就要同佢俾個冰石佢，俾個冰石佢啦，跟住先至可以入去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呢，就已經係要記得打卡啦，打卡。而家先打㗎，如果唔係呢，太早打呢就冇咗12分鐘啊，幾個鬼！寵物94呢嘅，放94呢出嚟先。好啦，嚟到火谷啦，大概即係15層，好似固定15層到嘅，大約係。咁咧嗱，而家你見到啦，呢集怪咧，佢得2種怪嘅啫，就係呢個阿特拉斯巨神、阿特拉斯巨神同埋呢隻叫巨狼。咁啊，隨住嗰個樓層啦。咁就係上到去嗰個最高呢係99呢嘅，咁係94至99呢嘅怪嚟嘅啫。咁啊係啦，嚟到火谷只要得呢2種怪，唔會有其他嘅怪出現嘅。喂，快打 F4， 刀刃亂舞。睇佢個勢呢，佢都想留喺度慢慢升上去㗎啦，佢應該都唔會一下子上去㗎啦，所以我都換隻 cheap 嘅94呢嘅啫。頂，係咁俾人打㗎，有冇搞錯啊？哇！咁啊，經驗值呢就係啦，都係平均都係預可能10萬經到一場嘅啫，唔會話好多。咁啊，繼續慢慢爬啦。咁你爬上去呢，大概都預咩㗎啦，起碼都成粒鐘先上得到頂。成個鐘先上到頂嘅喎。
啦，暫時啲血都仲夠用嘅。咁啊，睇翻嗰個幾多隻啦，咁用翻幾多技啦，反正都換咗技㗎啦，都無謂嘥。F4 巫師團。咁啊，嗱係啦，咁啊，呢個預敵率咧非常之高嘅，所以咧其實唔食蝦包得嘅呢度。如果係上頂樓之前，你呢度咧不停地撞怪咧，個升唔少噶啦，都已經。咁係啦，個火谷咧嗰個火谷練功啦，大致上係咁上下啦。多謝各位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